點位有咩感受咧 ，Lata？ 我又冇嘅，其實。而家你點咗兩個位啦，第二時你想釘多個喺上面都可以跟住上嘅，但係我 prefer 你唔好釘，因為你個出嚟個 shape 冇咁靚。如果佢呢個異形咧釘第三粒就凹咗落去，但係唔靚咯。但係我哋 prefer 都唔好釘第三粒嘅。好。我幫你掂埋呢邊，唔好意思啊。你釘咗之後其實係咁樣咯，佢唔會話去到咁高，因為我點出少少俾你睇。嗱，點咗2點乜啦？咁呢度第2點啦，呢度嗱呢個就係原先跟翻你第一個嗰個釘，即係你原先嗰一粒有個肉粒喺度啊嘛，咁我跟翻個肉粒釘翻嚟，你睇你會唔會追呢個位？呢邊就會喺中間啲，冇咁入嘅，但係都平衡嘅。即係兩邊其實差唔多。差唔多，其實你反而緊張啲係睇第二粒。好嚟啦 ，Take one。有咩感受啊 ？Take one。痛啊！唔係喎，其實又唔係痛，忐忑咯。其實係嗱，佢即刻閃咗啦。其實你睇下佢呢個位係啱啱好嘅，冇你。我覺得我穿咗個窿。冇你想象中咁高啊，同埋冇血流㗎噃。冇。應該冇血。係。因為有血嘅就。好緊張。你想我釘另外一邊先定呢邊？係咪一樣嘅就其實？另外一邊叫做有啲舒緩下，但係你話冇乜所謂就。差唔多。差唔多，咁不如而家試過啦。哇！哎呀！哎呀 ！Take two。你要再側少少，唔好意思啊。我避啊！好避。哇！最痛係呢個原來。唔知係咪揩到耳骨咧？我先我都入係。其實係耳骨最痛嘅，不過因為分散啫嘛。4。最後一粒啦。哎呀喲！想嗌。唔好嗌。而家嗌人哋唔會人家。搞掂。搞掂啊！咩感想啊？乖啊！我呢個病人。來回立體緊張。係咩？我哋係叫乖嘅咩？我哋唔係多嘢講咩？我哋。好忐忑啊！咁分散注意啊嘛。因為好多男仔會其實都幾驚。係啊。男仔係驚過女仔嘅。係㗎。我呢度聽人講過，男仔係人，即係女仔係其實係即係忍怕痛。痛係好啲嘅，因為貪靚啊嘛。好，完成。